我就係山西政協，我就係民建聯，但係我係一個大律師，點啊 ？You are not bloody Chinese, you don't love your country。喺電話裏邊呢，有中澳法學交流基金會主席馬恩國嘅，馬恩國你好啊。你好啊，主持。係嗱，你剛才即係同你哋都開咗個記者會啦，認為呢件事係要跟進啦。你哋會覺得即係而家個問題主要喺邊度咧？當個示威者係有一啲咩行為或者語言，你覺得係有可能係藐視法庭？當日咧有大量嘅示威者咧喺外邊集結啦，咁有兩個示威者咧就喺門口啦，喺法庭嘅大門口咧就着住藍色衫就嗌狗官啦，咁咧就令到法官咧喺裏邊咧就聽到，咁咧就要求咧庭警出嚟咧問邊個嗌狗官，咁end up就冇人認啦。咁另外一張圖片咧就顯示咧另一個朋友咧就舉住一張寫住狗官同埋陳法官嘅相，咁有個粗口手勢，咁有啲粗口喺度啦。咁呢個咧就係當日個庭外嘅嘢。咁之後咧熱血時報咧亦都有做咗啲 poster， 咁有啲 poster 咧就中文咧就講咩都冇用，做嘢就最實際。咁就講間陳碧橋法官小心睇路。咁咧有個圖片啊，陳法官嘅圖片，咁亦都有一個瞄準器對住佢個相嘅。咁咧亦都有啲事後咧見到網上咧呢張圖係咪後尾刪咗㗎？你所知？我相信熱血時報可能刪咗，但係喺東方嘅網站咧仍然係揾到嘅。咁咧就亦都有網上嘅朋友咧就係言論咧就話一定你死全家啦，亦都我哋都知道陳碧橋咧喺邊度出入，咁樣嘅有啲評論。咁樣咧就我哋咧就即係喺作為大律師同律師咧就作咗啲法律調查，就查咗咧喺外國嘅判例啦，不同國家嘅判例咧去睇呢件事。咁咧就第一就睇有三個可能性嘅罪行啦。第一個咧就係藐視法庭，因為大家坊間好即係講得好熱啊，喂，應該係咪藐視法庭？咁第二個咧就係叫做妨礙司法公正。第三個咧就係刑事恐嚇。咁我哋先講藐視法庭啊。咁咧就如果啲人喺法庭內啦，做啲搗亂嘅行為，或者喺法庭內辱罵法官，喺法庭外辱罵法官或者不服從法庭判例咧，都係呢個藐視法庭嘅。咁咧呢個唔代表法庭唔可以被批評，但係批評法庭咧要有三個條件，一就要善意啦，唔係惡意啦。第二咧就係適度有禮。適度嘅有禮貌嘅意思。第三咧就係唔可以無理，即係你要講法庭錯咧，要指出佢嘅錯誤喺邊度。咁咧亦都有有幾個判例嘅，就係譬如黃楊五個律政司《東方日報》嗰個總編輯辱罵法官被判咗4個月。咁喺美國有啲案例咧，就係加州咧有個人咧話喂，你唔好即係佢個法官判令咧就唔俾佢探訪佢嘅女兒。咁咧佢話喂，如果你攞咗我女咧，我殺咗你嘅法官。咁咧就判咗90日。咁咧另外咧有英國都有啲判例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覺得咧應該咧，如果呢個呢個行為咧係構成藐視法庭，但係可惜咧就係喺呢個裁判處咧、裁判司啦，佢嗰個審判權啦，對呢個藐視法庭審判權咧，只係局限於呢個99條嘅裁判司條例，就係話咧局限喺當面當庭嘅藐視咧，佢先可以判佢坐最高刑罰咧係6個月。即係話咧喺庭外咧嗌狗官咧，你唔入去嗌咧，咁就冇事嘅喎。喺呢個我想問下呢個條例係咪即係庭內同庭外係分得好清楚嘅？即係話喺直情喺法庭裏邊先至係有權力去判佢藐視法庭，喺門外邊都已經冇啊？我諗如果係啱啊！我即係佢嗰個，如果你想知咧，嗰個條例就寫當裁判官在執行任何裁判官職務嘅時候咧，任何人向裁判官作出任何侮辱性行為咧，咁咧裁判官就可以根據簡易程序咧判佢坐監6個月。咁咧似乎咧就真係要喺裁判官面前咧去侮辱佢咧，先至可以用呢條嘅。咁但係如果去到更高嘅法院，譬如地方法院及以上嗰啲咧，就唔需要局限於喺個庭裏邊㗎。其實其他法例咧就話庭嘅範圍啦，或者係附近咁嘅字眼嘅，其實有冇講去到邊個位嘅？即係話如果喺法庭嘅建築物外邊嗱，見到有啲人都係咁啦。嗱，就算即係喺其他高級啲嘅法庭裏邊，係咪都有問題咧？譬如話，如果喺其他地方我開記者會去鬧嘅，咁係咪有問題咧？
係啊，即係如果係對高等啲嘅法院，即係地方法院及以上咧，就真係藐視法庭嘅。咁我繼續講埋第二嗰兩樣嘢啦，即係藐視法庭咧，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咧，因為係裁判處，所以就未必可以用得着。咁第二個咧，就係叫妨礙司法公正。咁譬如有啲咩人喺庭上作下假口供啊，故意隱瞞罪行，即係話我係證人嚟嘅，我俾人知道我係證人，警察問我喂，佢有冇見到啊？我話冇，咁其實係有嘅咧，呢個又係啦。咁啊協助犯人呢個逃避檢控啦，干擾同埋摧毀證物啦，同埋干擾法官證人同埋陪審團咧，呢個都係妨礙司法公正嘅。咁大家可能睇到謝霆鋒嗰陣時2002年嗰單案咧，紅棉路咧，佢為咗即係發生車禍，為咗避免曝光，咁咧就致電佢嘅司機出嚟就頂包，同個警察就串謀，咁咧就警察就同意佢頂包咁樣，咁呢啲案大家就比較耳熟能詳啦。咁咧喺法庭裏邊咧嘅人，但係呢單案咧，謝霆鋒單案唔係關於法庭裏邊嘅人啊嘛。頭先我講緊法庭裏邊有3類人，第一個就係陪審團，第二個就係證人，第三個法官啊嘛。咁如果喺當你干擾證人咧，亦都係有單案咧，喺澳洲嘅一單上訴法院嘅案咧，就係話咧有一個本嚟一個被告咧本嚟係被告同一個智力不健全嘅少女發生性行為，咁性行為咧發生喺個草叢中間，個草叢隔離有間屋。間屋裏邊有個老虎，個老虎人呢啱啱好就目擊一齊。咁事發之後呢，個老虎呢就俾警方傳召咗俾咗口供，做咗警方嘅控方證人。咁被告呢，就當然喺咁嘅地方，可能人少嘅地方咧，知道嗰個老虎人嘅係俾個證供呢，就特登呢就敲佢門去拜訪佢呢，就同個老虎人講：喂，我無辜㗎，你冇理由認得出我嘅，佢我喺草路搞你，點認得出我呢？你一定係俾假口供㗎啦。咁呢，如果我真係俾證實將來被證實法院話我冇罪嘅咧，嗱我會告你噶，告到你咧間屋都俾唔收。咁喺呢件事上面咧，即係妨礙司法公正，可能即係試圖影響法官嘅判決啦，或者用一種威嚇嘅方式，係咪咁啊？係咁嘅意思。跳去第二個直接嘅案例，好嘛？就係慳大家時間。喺美國聯邦法院2008年，有個美國富豪反對美國稅制，佢交稅款，咁咧就被檢控咧就逃稅。佢咧就計劃組織。喺聆訊期間呢，組織一群人咧去參與示威，就企圖癱瘓法院，目的咧使到法官不能對該案件咧進行審理，咁咧就被控呢個妨礙司法公正，最終咧判咗4年監禁嘅。你覺得喺即係呢件事上面呢，就喺而家即係光復元朗嘅呢件事上面啦，咁有冇佢哋喺法庭外嗌係咪即係構成咗呢一個妨礙司法公正或者影響咗法官嘅判決咧？我諗真係好有機會，因為你點解要係嗌咧？你喺咁近嘅地方，你要俾佢聽到，你目的就係想佢知道你嘅存在，從而呢擔心佢自己有危險，跟住呢就可能喺佢判詞裏邊呢就係要輕判嘅。係，我想問下嗱，法官裁判官陳碧橋呢，喺個判詞裏邊都講過話，佢冇受到呢啲嘅威嚇啦。咁佢咁樣講法會唔會影響咗嗰個入罪嘅機會㗎？睇你告乜嘢？如果你告佢妨礙司法公正呢，就入唔到嘅。但係如果你告佢企圖妨礙司法公正呢，就企圖係啦，即係好似殺人唔殺人㗎嘛。你攞把刀去殺人，佢未死嘅，你唔可以告佢謀殺㗎嘛。但係你插咗落去，佢有流血嘅，咁你可以告佢企圖謀殺㗎。嗱，另外第三個咧，即係話，即係個有可能係恐嚇嗰個，又點計咧？嗰個即係如果嗰個即係話，如果你係對人，即係唔係佢係咪法官都好啦，你對佢人身做出恐嚇咧，咁就構成刑事恐嚇噶啦嘛。咁喺美國有個判例，亦都係佢係寫封信俾個法官恐嚇佢，就話喂，你如果咁判咧，我知你住邊嘅，我亦都有槍牌嘅，咁咧我亦都咧犯案累累嘅。咁法官你喺邊度住，我亦都知嘅。你嗰個地方咧成日都有呢個暴力事件發生嘅，所以你自己小心啲。係啦，咁樣咧嗱，仲有一個就係我哋都記得咧，就係即係愛港之聲同埋一啲撐警嘅一啲團體咧，早前譬如話愛港之聲嘅高達斌啦，都曾經用過狗官呢個字眼不滿，即係法官咧對一啲佔中嘅人士嗰個判決太輕啦。咁嗰一種形式嘅辱罵，你覺得有冇問題咧？若果你唔係向法庭審緊案嘅施壓咧，咁咧就會輕啲㗎。但係咧，你唔好忘記咧，高達斌咧，我都識高達斌嘅，我同佢都係朋友。但係我就如果俾我講俾佢聽咧，就唔可以咁樣鬧法官嘅，因為喺我頭先講黃楊五嗰單案裏邊咧，東方嗰個黃楊五總編咧，一鬧法官無知啊、不合理嘅荒謬，坐4個月嘅。咁所以唔可以鬧法官。即係所以，就算你喺個記者會上，或者喺法庭外好遠嘅地方去記者會上講呢啲說話，都應該有可能都係唔得噶啦。唔應該唔
論你建制派好反對派都唔可以咁鬧㗎。嗱，咁我想問下，即係你而家覺得即係律政司係咪跟進緊呢？去跟進嗰個步伐，你滿唔滿意呢？我諗你頭先提到一點咧，嗰啲 posting 咪俾 delete 咗嘅。係。咁我而家揾翻亦都揾唔翻。咁我諗警務處裏邊有一個部門係專係負責呢個電腦犯罪嘅。咁佢要 trace 翻呢啲嘢啦。咁同埋你睇翻嗰張相咧，法庭外邊嗰張相咪有人藍色衫嗰位男士高叫狗官。咁佢個面容啊，佢埋佢個正式 identity 係邊位？如果真係要檢控佢，要揾到嗰個朋友出嚟，你先可以睇下佢到底係咪當日佢咁樣。但係如果照你咁嘅講法，會唔會因為佢喺裁判處出邊啦，而且係即係裁判司條例亦都唔關，即係亦都要喺個庭裏邊先告得啦。咁譬如喺法庭外邊攞住嗰個牌，係咪未必告得入啊？會唔會即係或者未必可以告到咧？係啦，你告唔入呢個叫做藐視法庭，因為我頭先講咗啦。但係你可以告入佢企圖妨礙司法公正。企圖妨礙司法公正係。係。咁你哋準備即係會唔會要求律政司點樣去積極去跟進？我諗，因為我哋始終唔係調查部門啦，警隊先係啊。咁我就話，我基於而家呢啲咁嘅相同埋佢嗰啲 posting 同埋佢嘅新聞報導咧，我哋作為普通市民睇呢啲案有手頭上大家有咁嘅證據嘅情況下，睇翻啲案例咧，應用翻啲案例落去咧，係應該入得到嘅，即係有個表面證供成立嘅，可以檢控嘅。好，唔該晒你先，馬恩國。唔該晒。馬恩國係中澳法學交流基金會主席啦。黃小姐你好啊。你好啊，我頭先聽到馬恩國嘅律師啦，咁佢講嘅嘢真係非常之清晰。咁咧，但係咧，我就覺得係應該要拉嘅，任何話藐視法庭，即係佢講個理據。咁我就提供一個資料俾佢啦。我印象深刻咧，就係之前就有啲佔中嘅人咧，就俾法庭判咗無罪。咁葛珮帆議員咧就話警察拉人，法官就放人。呢度咧，我諗即係提供嘅意見啦，同埋重案組咧就要睇下會唔會係極度藐視法庭，今日影響到個法官嘅判決。嗰句說話佢又冇直接鬧人啦，反而有另外一啲即係撐警察嘅，就都曾經講過狗官啦。咁係狗官同埋剛才馬恩國都講咧，佢覺得唔應該嘅，無論任何情況之下都唔應該咁鬧嘅。更加唔應該咧，我就見到有個係下跪，然之後就戴咗法官嘅面具，然之後就係斬佢。大家都記得呢幅圖啊，呢個真係好嚴重啊！呢個即係似乎係就好似話屈小姐一樣咧，係一個恐嚇啦，因為要佢下跪喎。下跪幾嚴重嘅老人家嚟噶嘛，係咪？咁就又話要戴咗佢個面具，咁直情係即係徹底嘅，即係扮演佢嘅角色，就話要斬佢。咁呢啲咧，我相信即係馬律師啦，我提供資訊俾佢啦。咁就希望佢冇講錯啦。咁就即係多啲咁去睇翻呢啲案例，同埋你話如果擲水樽嗰個啊，拎住呢個牌，一定要拉佢出嚟嘅。重案組點解成個禮拜都冇即係行動咯？因為即係究竟呢個係咩人咧？呢個神秘人。又唔係學生咁嘅年紀，粗口爛舌，袁教授話齋。即係你講緊即係港大校委會嗰個啦，即係掟樽同埋講粗口，究竟係邊個？同一個人啊嘛。係。掟水樽同埋都係同一個人。哇！即係大家都認到佢啦，周刊都認到，揾翻個記者即係各樣嘢揾翻佢出嚟。喂，究竟佢係咩人啊？背後有冇人操縱啊？啲重案組真係重案組一定要查清查到，同埋真係學阿馬律師話齋，即係揾晒所有講粗口嘅人。公眾老師要受罰啦，講粗口教壞人啦。立法局議員講粗口真係極度差嘅，仲鬧埋我哋中國人。係咪先？多謝黃小姐嘅意見啦。咁啊，剛才黃小姐都再次提到咧，就係如果講辱罵法官咧，咁除咗喺上個星期四喺裁判處門內所見到嘅景象之外咧，其實早前咧有一啲撐警嘅團體咧，亦都曾經咧係批評過咧，就係話警察拉人就法官放人啦，咁亦都用到狗官嘅字眼嘅。咁當然啦，嗰個情景咧就同佢就唔喺法庭裏邊，亦都唔係喺法庭嘅門口去講嘅，咁啊係喺另外啲場合，喺即係好遠嘅地方，記者問到佢或者係開記者會嘅時候提到嘅。咁呢啲嘅動作或者呢一啲嘅言論，咁係咪又要追究咧？咁係咪要公平起見，大家都追究咧？咁呢個係阿黃小姐咧就提供咗呢啲資料嘅。